首先我哋而家要做嘅動作係防守還擊。首先學生要按甲啦，跟住教練可以睇下佢按甲啱唔啱，後腳記得要坐低啦，跟住前臂要垂直，跟住個劍尖指住佢心口，跟住教練同學生嘅位可以保持一步距離啦，即係大概大交叉嘅位。跟住呢，首先教練要放低支劍，擺翻去4位度，跟住教練要直刺佢，跟住學生要防守。防守完跟住呢，教練可以行前一步，跟住學生還擊，跟住可以打一支劍收翻。呢個就係防守還擊嘅動作啦。咁而家嚟一次完整嘅，教練放低劍上去直刺，防守。呢個就係完整嘅動作啦。記住喺學生做嘅時候，個身體唔好向前傾啦，跟住個重心都係保持翻喺後邊。跟住我哋第二個動作呢，就係衝刺嘅動作。咁呢個動作呢，我哋要保持一個弓步嘅距離，即係大概支劍去到小交叉嘅距離。跟住呢，學生按甲，跟住教練放低劍就係代表可以衝刺嘅信號。教練放低劍，跟住學生食手先，瞄準咗，跟住呢，向前衝嘅時候，右腳向前掟出去，即係重心轉向右腳度，轉去前面，跟住呢，掟出去，跟住左腳踏前，跟住呢，刺中佢之後呢，要收劍，收去邊度呢？就係佢嘅飛，唔係收劍衝刺，跟住個人衝去佢嘅飛持劍手嗰度，跟住而家可以試下衝，就係衝去佢飛持劍手嗰邊。跟住我哋要注意嘅係，我哋個重心一定要挨晒去前面先有力衝到出去啦。跟住同埋唔可以衝去佢嘅持劍手，如果唔係咧就會黃牌啦。咁而家再嚟試一次完整嘅，就係教練先放低劍，學生直手衝刺，就係咁啦。可以瞄住佢，瞄準咗佢，跟住手指揸直揸緊，咁樣就唔會吉尾啦。跟住我係教練嘅學生，跟住學生要按甲先啦，跟住我哋就檢查一下佢按甲係 OK 嘅。之後我就會攞一個息路啦，我哋擺低劍。之後我隻手指就做一個中心點，我就上嚟做撩佢支劍，我就要唔好俾佢掉咗啦，跟住再撩到前。之後我就會行前呢個做一個直刺嘅動作。呢個就係一個完整嘅轉移直刺啦，我哋一個2個小時，我擺落去，跟住我又放低劍啦。